魚品丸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好食嘅。咁就即係一啲可能一啲純素食嘅人唔係太多會食呢啲啦。但係對於譬如你會吸引一啲真係話耐唔耐食一次素啊，即係有啲口感啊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都。咁我有陣時會加啲細粒嗰啲泰國茄子嘅，我就通常咧滾佢一陣咧，我就落嗰隻醬噶啦。咁呢隻其實好多人食素都知噶啦，有隻冬陰功素嘅。嗱，咁你煲到咁上下咧，我就可以落啲丸落去滾啦。我覺得切開佢咧就入味啲咯。咁呢個咧可以臨尾先落嘅，因為其實好快嘅秋葵，你知道根本上佢好快就食得噶啦，咁就唔好咁早落咯。OK， 得，又去煲下啦。